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名錶玩樂頻道。今日就同大家傾下機械錶複雜功能嘅發展史啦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？其實大部分嘅手錶複雜功能咧，都喺19世紀初嘅陀錶時代咧就已經出齊噶啦。萬年曆咧係1762年誕生啦。咁陀飛輪咧就係1801年由寶璣先生發明嘅。咁而三問功能咧大概喺1750年咧就有噶啦。計時功能咧就係1816年面世。咁呢啲發明咧比起人類歷史上第一隻真正意義嘅腕錶，即係1904年出世嘅卡地亞嘅 Santos 咧係早咗成百幾年嘅。咁嗰陣時咧甚至連火車同埋電燈膽都未有啦。咁但係咧喺機械錶嘅領域咧就已經好似乜嘢都俾人發明晒咁啊！咁都真係幾難以想像嘅。咁喺1884年啦，國際子午線會議啊定咗格林威治嘅標準時間啦，將世界咧分做24個時區。咁跟住咧就有咗唔少可以顯示兩地甚至多地時間嘅陀錶出現。不過做法咧都非常之簡單粗暴嘅，就係將兩個甚至多個機芯咧塞入同一個錶殼裏面。咁嗰陣咧腕錶咧已經逐漸大量取代咗陀錶。咁一種全新嘅複雜功能咧就悄然登場。咁呢個咧就係世界時區功能 World Time 啦。咁喺1931年咧就由 Louis Cartier 咧發明出嚟嘅。咁 Cartier 呢個設計咧真係巧妙得嚟又簡潔啦。咁佢嘅設計咧呢個世界時間嘅模組功能咧就叫做 Hearst Universals。咁就係用經典3針佈局去顯示本地時間，將12小時嘅指針咧連住一個24小時環。咁個環咧就係逆時針去轉嘅。咁而時針咧就行一圈，24小時咧就行半圈。咁 Cartier 咧刻咗代表24個時區嘅城市名圍繞住支時針啦。咁隨住個時間流逝咧，個內圈咧就會跟住轉。咁等佩戴者咧隨時可以睇到全球時間。咁個分針咧永遠都係指住個正確分鐘嘅。咁所以咧無論你去到邊一個時區咧，一睇咧就會知道世界各地嘅時間啦。咁 Patek Philippe PP 咧就夠晒眼光啦。1937年咧就同 Cartier 合作推出咗世界第一隻嘅世界時區腕錶 Reference 515。咁從此咧就開啟咗世界時間嘅新篇章啦。咁好得意嘅咧就係全球明明得24個標準時區啦，咁但係咧 Reference 515個錶盤上咧居然刻咗28個城市名。咁唔通多咗4個時區咩？咁細心睇咧就會知道啦，多出個城市名咧就係對應時區嘅正上方，咁即係屬於同一個時區，只係城市地位嘅重要性，所以額外咁去標注嘅啫。咁當時咧巴黎同埋倫敦咧都係用緊零時區 GMT 嘅時間嘅，咁而羅馬咧就同柏林嘅時間一致啦。咁而莫斯科嘅時間咧就係對應住伊斯坦布爾嘅時間。咁呢一種嘅安排咧體現咗當時一個時區對應多個城市嘅經典例子啦。不過咧 Cartier 個設計咧亦都唔係一成不變。咁睇翻而家 PP 嘅5231個世界時間咧就知道啦，經過咗近80年嘅變化咧，國際政治秩序改變咧，連帶個時區咧都係大洗牌嘅。咁而歐盟成立咗之後咧，大部分嘅成員國咧都採用咗歐洲中部嘅時間 UTC+1 嘅。咁而巴黎咧而家咧就代表咗呢一個時區啦。咁當年嘅柏林、羅馬嘅城市名咧就已經喺世界時區上面咧就趴排咗噶啦。咁而倫敦咧就保持住 GMT 零時區嘅地位啦，就唔使再同巴黎去爭同一個時區嘅刻度啦。咁而莫斯科咧就比較特別啦，雖然咧從當時嘅東二區變咗而家嘅東三區啦，咁但係起碼保留咗莫斯科時間嘅名號嘅。咁而東二區嘅代表城市咧就變咗埃及開羅啦。咁考下各位錶友啦，咁以而家計，莫斯科時間 UTC+3 同埋北京時間嘅 UTC+8 相差咗5個時區。咁但係1937年咧，睇翻 Reference 515個錶盤啦，3秒之後咧就揭曉答案。冇錯啦，差6個小時嘅點位刻度嘅。咁莫斯科當時咧就仲係東二區，咁而同北京時間東8區咧其實係差咗6個時區嘅。咁話時話啦，就算係 Reference 515幾有價值都好啦，而家要想用佢嘅世界時間嘅功能咧都真係 out 晒噶啦。不過古董就係古董啦，正係通過佢，我哋先可以知道原來嗰個年代嘅時區對應咧係咁樣嘅。咁呢啲咧都係一份珍貴嘅時代記憶嚟嘅。咁之後咧，大部分嘅世界時區錶咧都係標24個城市啦。不過咧，有時咧都總會有例外嘅。江詩丹頓咧後來用咗 Cartier 嘅模組啦，咁但係為咗同 Patek Philippe 唔同咧，就引入咗半時區呢一個概念，即係除咗傳統嘅每15度經線差1小時之外咧，另外再加多一個每7.5度經線去差半小時嘅劃分方法嘅。咁所以江詩丹頓嘅世界時區咧就有成37個嘅，包括12個半時區同埋1個1/4嘅時區嘅。
咁終點環上面咧會有額外嘅半小時嘅標注啦，例如印度咧就用咗東 5.5 區嘅。咁又嚟到一個考考大家嘅時間啦。咁喺江詩丹頓嗰一個顯示全球37個時區同埋城市嘅世界時嘅功能入邊咧，邊一個先係我講嘅1/4時區呢？3、2、1，好，答案揭曉啦，就係尼泊爾時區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佢係位於印度東 5.5 區嘅右側啦，咁但係又未完全去到東6區嘅，啱啱好咧就佔咗1/4格嘅黑度嘅，咁啊認真神奇嘅。咁以後如果你去到尼泊爾朝聖拜佛咧，話唔定呢一個功能咧就真係幫到手啦。咁江詩丹頓咧都諗得真係夠晒貼心嘅。不過作為 CORTIER 模組嘅先行者啦，咁 PP 咧一直都保持住世界時區標嘅呢個領導地位嘅。咁搞到想用半時區破局嘅江詩丹頓咧都冇乜存在感。咁幾年前咧已經冇再出常規款嘅世界時區標噶啦。咁至於瑞士標 Holy Trinity 中嘅 AP 咧，咁就早就避開咗 PP 嘅鋒芒啦。喺呢個世界時區嘅呢個領域咧，幾乎係消失咗嘅。咁或者呢個就係頂級品牌之間嘅默契啦。就好似江湖傳聞話齋啦 ，PP 咧出於尊重或者忌憚寶璣喺陀飛輪領域嘅呢個地位啦，咁幾乎咧就唔出呢個單一嘅陀飛輪功能標嘅。咁而寶璣嘅 Classic 嘅3350開創嘅6點位啊、大把輪啊、1分鐘旋轉周期陀飛輪呢個設計咧，影響咗後世絕大多數嘅陀飛輪標啦。咁而同樣啦 ，PP 基於 CORTIER 設計嘅世界時區嘅標啦，都喺呢一個領域咧有住好高嘅歷史地位同埋絕對嘅話語權嘅。咁而獨立製標品牌啦，例如 Huarache 最新推出嘅 Lensman 2嘅 Group 咧就更加誇張啦，而家預購價咧48,000蚊左右嘅港紙咧就已經買得到啦。咁只係等同最平嘅勞力士嘅價錢，就已經可以享受到 PP 最擅長嘅世界時區功能同埋盤面佈局嘅呢個視覺嘅魅力嘅。咁而 Huarache 呢一隻標喺個操作上咧仲更加離譜啦，就只需要一個雙係旋轉外圈咧就可以調校世界時間嘅功能啦。咁個巧妙程度咧比起 PP 咧要用額外嘅按鈕咧就更加醒目嘅，咁連更加貴嘅 Omega 咧都未有咁嘅設計嘅。咁最後可能有人會問啦，咁而家手機咧都可以同步顯示到全球嘅時間啦，咁為實用而生嘅世界時區標仲有啲乜嘢意義呢？咁但係我認為咧，世界時區標嘅誕生咧，咁就見證住由陀標到腕標變革之後，機械複雜功能嘅有一個大嘅突破啦。咁正正就係全球化嘅時間浪潮啦，咁催生咗呢一個功能。咁當世界緊密相連啦，世界時區標咧就有咗佢嘅意義啦。咁或者當你拎起隻手望一望隻標，見到標面上面或熟悉或陌生嘅城市名啦，會令到你喺個人嘅小世界之外咧，感受到一個更加廣闊、更加等待你去探索嘅大世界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嘅分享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咁最後大家記得關注 Ming World Channel 嘅4大平台啦，俾 like 同埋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、follow 我哋 IG、Facebook 同埋幫埋我哋嘅官方網站，你就可以每日都收到我哋最新嘅資訊啦。你哋嘅支持就我繼續分享最大嘅動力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